我哋今日咧正式進入我哋嘅課程嘅教學啦。咁我課程嘅名咧就叫技法。顧名思義咧，我哋係講一啲用手機去教大家點樣用手機，用到好簡單嘅工具咧去拍攝一啲有個人風格、有個人魅力嘅啲相片。咁技術嚟講咧，其實呢啲好硬道理嚟嘅，要學識佢咧，其實唔係好難嘅啫。但係點樣做到一個呢個風格出嚟咧，同埋想做到你隨心所欲嘅效果咧，咁真係要慢慢去大家分享啦。嗱，跟住嚟咧，智學平台咧就會教大家咧點用呢啲好簡單嘅燈光啦、工具啦，一個人唔需要助手喺你嘅寫字樓嘅台面啦、屋企嘅餐台面啦，都可以用啲好簡單工具咧去拍攝一啲你想要拍嘅東西出嚟嘅。而呢種思路咧，我哋叫做心法啦，所以成個名我哋加埋咧就叫做技法，就係咁解啦。嗱，作為一個珠寶人咧，我哋有我哋嘅珠寶人嘅氣質或者一個審美嘅角度去睇呢件嘢嘅。咁我哋拍出嚟嘅嘢咧，可能同一般嘅攝影師咧有啲唔一樣嘅，因為個攝影師通常佢可能影一啲產品咧，可能手錶、可能眼鏡、可能係呢對皮鞋。當然咧，用嘅光線啊、角度咧，係同珠寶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咁我哋集中咧去翻我哋嘅本行，去講下點樣拍珠寶，好唔好咧？嗱，而家喺個網絡世界裏邊咧，裏邊實在太多相，好精彩嘅有，好平庸嘅有。當然啦，要一個人留低睇你嘅相咧，呢幅相一定要俾人有一個吸引力，人哋想留低你個 page 咧去睇呢件嘢嘅。咁點先可以做到可以令人留低咧？嗱，我哋就要研究用咩技巧、用咩條件去做到呢個效果啦，好唔好？嗱，首先咧，我哋講講咧，大家平時影相咧，咁都係攞個手機啊或者相機咧就去影㗎啦，係嘛？但係我哋有冇事先了解一下影相其實最緊要係呢個關鍵係光學嘅原理咧？有冇認真去研究嗰啲問題咧？咁今日咧，我首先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去用光去影到一幅有層次啊、有光暗啊、有感覺嘅一幅相。咁以前嚟講咧，喺傳統嘅影樓嚟講咧，大家會見到好多好大嘅燈光啊、好大陣仗啊、成隊 team 啊去拍呢樣嘢，拍幾粒鐘影一件嘢嘅。咁其實嚟講喺今時今日嚟講咧，喺網絡上咧，好多朋友咧，因為佢職業上嘅需要咧，做生意咧，都係靠呢啲相去做嘅。我哋唔可以下下咧揾個師傅咧，或者將嘢拎到某個地方去慢慢去拍啊，等幾個鐘啊，跟住又等唔知幾多日啊，先見到結果噶嘛。咁於是乎咧，自己做咧 DIY 就應運而生啦。嗱，經驗咧話俾我哋知咧，只要我哋識得用燈光，適合嘅燈光，適合嘅道具，其實咧大家上完堂之後咧，我相信你都可以做得到你自己做嘅。咁呢個跟住嚟講咧，我想介紹一下咧，成個系列。我會講啲咩咧？會講點去影鑽石啦、金啦、玉啦，同埋識寫嘅，就係我哋成個系列。最後咧，我會講講影相之後做嘅嘢，就係點去執靚幅相嘅。因為影相咧係佔4-5成功力啦，但係執相嚟講咧，可能要啲時間去執嘅，因為好多時間咧影一幅相咧，時間啊、環境啊、道具啊，或者個其他嘅設備咧，係我哋即刻做唔到嘅。咁其實唔緊要嘅，呢個手機嘅程式有啲就係免費嘅，都攞到嘅。咁就可以將一啲唔係即時影到嘅好合理嘅相片咧，將佢去後期製作啦，去修整啦，達至一張我哋喜歡嘅相嘅。好，好啦，喺正式講點影佢之前咧，都想講講一樣嘢。大家影手機嗰時咧，都發覺揸手機影嗰時咧，用直屏影好啊，還是打橫影好咧咁啊？好簡單呢個道理話俾大家聽。大家譬如做珠寶㗎啦，係咪？喺珠寶首飾嘅雜誌咧，專業雜誌喎，唔係嗰啲生活雜誌加插一啲珠寶廣告，唔係嗰啲。有冇見過打橫嘅珠寶專業雜誌咧？係好少嘅。通常打橫嘅咧係啲畫冊啊。講風景嗰啲就多嘅，咁直倒去影有咩好處咧？你有足夠嘅空間去將你嘅公司嘅貨品咧前後中咧齊齊整整咁樣陳列出嚟，同埋咧有好多空間啦，擺到公司嘅名啦、logo 啦，
或者你嘅 slogan 啊啲標語嚟講咧，如果橫到嚟講咧，嗱，仲有一樣嘢喺中國人嘅世界裏邊用手機咧，通常咧我哋用中文字寫字噶嘛，係咪？我哋唔係用 keyboard，唔係用字件去打英文字母嘅。西方人咧佢用英文咧一定打橫，如果唔係咧手指咁大咧係打唔到字嘅。咁我哋中國人嘅社會裏邊咧，我哋多數用手寫板去寫字噶嘛。咁多數咧我就直到去揸手機嘅，係咪？直到揸手機咧，亦都話咧隨手睇嘅時咧都係用直到睇嘅。咁直到影同埋直到睇咧就最匹配嘅啦。嗱，當然咧有人講唔係喎，橫到咧影嗰時影到好多嘢嘅，係啱嘅，影少好多嘢。當你睇電影嘅時咧，用橫到影咧，電影好澎湃嘅，睇到好多風景好多嘢。就係嗰個電影同埋電視嗰種感覺。當你去到用橫到去影用橫到去影，頭先講咗啦，你成日直到去睇嘢噶嘛。當你撳咗嗰時，往往嚟講咧，直到用橫到出咧點啊？左邊右邊咪變黑掹掹咯，係嘛？呢個就係一個結果嚟嘅，就因同果啦，大家要搞清楚啊！你影嗰時大冇用啊，睇嗰時細啊嘛，係咪？呢個就係我哋要注意嘅。OK， 好啦，而家我哋正式進入咧，我哋拍攝嘅課程裏邊啦。第一講咧，我會講點去影鑽石。鑽石點影得好咧？光學原理好重要嘅。嗱，首先我哋講一講一個鑽石啊，佢點樣產生嘅閃力嘅咧？係咪？嚟自咩咧？首先大家見到我呢個圖啦，呢個圖解咧會見到鑽石嘅最簡單嘅中間一條腰線啦，係咪？上邊斜啲上邊嘅，咁我哋叫做冠部，皇冠嘅冠，下面斜入嘅就叫做庭部。講咧鑽石嘅所謂折射率，嗱，折射率咧係好影響一粒鑽石發出嚟嘅光芒嘅。嗱，大家睇到個圖咧，鑽石嘅折射率咧係2.42，咁有人會覺得咁2.42即係咩啊？你冇得比較，其實係唔知咩㗎嘛。咁大家睇到下邊個表咧，藍寶1.78，祖母綠1.6，水晶1.54。好啦，咁而家講一講咧，有咩方法可以控制到呢啲光咧？點入點樣出，而達到最佳效果？嗱，乜嘢叫做採光咧？首先咧，我哋要了解有一個名詞叫色散。色散咧就係咁嘅。理論上咧，色散越高就越好，但係色散太多咧，產生太強嘅光彩咧，就會影響明亮度嘅。寶石嚟講，有時仲會有啲 milky，有啲奶奶地嘅顏色咧，就反而唔好嘅喎。咁轉頭咧，又嚟講翻一啲反光嘅原理。大家再睇翻啦。嗱，鑽石嘅反光原理咧，出嚟個結果咧，我哋有3大類。第一種咧就光澤，光從表面反射出嚟嘅，冇入到呢粒鑽石嘅裏邊嘅，我哋叫光澤。第二咧叫明亮，就係啲白光咧，其實白光唔係白色啊，係幾種色溝埋，但係我哋叫通稱叫做白光。白光咧由呢個台面啊垂直進入呢個內層，再由庭部反射出去，而不帶色彩嘅，呢啲叫做明亮。第三種就叫火頭啦。火頭咧就係由冠部咧進入內層，產生色散，再用咧彩虹嘅色彩咧反射出去嘅。好啦，呢3種加埋就叫做閃力啦。咁呢3種光學原理咧，再加上物體同埋光嘅互動咧，就產生出嚟嘅效果，就我哋而家大家見到咧，就係閃力嘅效果啦。呢粒鑽石咧點樣明亮啊？點樣閃動咧？就係我哋要做嘅最好嘅一個例子俾大家睇到噶啦。當一粒鑽石你影到佢嘅閃相時咧，就等於閃閃生輝、燦爛奪目。就要你做到呢個效果咧，呢幅鑽石先係一個精彩嘅相片。亦都講講咧，一張優秀嘅照片咧，尤其是講鑽石，我哋做到咩咧？好清楚見到每一個零反，見到佢有適當嘅陰影、光暗個對比嘅層次，唔好拍到佢粒石叫做我哋術語講叫咧，唔好拍個通晒水啊、穿晒窿咧，其實唔係幾好嘅。
亦都唔好拍到佢咧，好似一粒水晶咁樣，成白賴晒，乜嘢都冇嘅。一粒我哋肉眼見到個東西咧，我哋見到鑽石嚟講，我哋係見唔到頭先嗰啲穿到通晒窿啊、白賴晒嘅。我哋個肉眼見到嘅嘢咧，我哋相片咧呈現翻出嚟就係有黑啦、白啦、灰啦，有層次、有比例啊，有對比嘅。呢幅相先係人哋覺得你係真確，同埋反映成件嘢嘅。當然啦，嗰個零反咧，嗰零面咧係最重要嘅。喺零面咧，一陣間會睇到咧點樣將零面去拍咗出嚟啊！我會同大家分享嘅。首先個底點咗個底，底其實最難影嘅。咁有好多人咧就唔知點影嘅，一味打光喺哇上面係咁打，越打越睇唔到嘅。咁一陣間會慢慢分享點樣睇到零反、零面。甚至乎個底反點影出嚟咧？咁一陣間咧會睇到嘅，好嘛？好啦，而家就講講點樣處理燈光。燈光嚟講咧，對影粒鑽石嚟講係極其重要嘅。咁一嚟影相咧，佢頭先講咗啦，由頂光、直光打落嚟。以呢個光學原理嚟講咧，咩角度入咧，咩角度出咧係正常嘅。大家睇到個圖片，你都睇到㗎啦嚇。但係咁咧。如果我哋用直光去由頂拍落嚟咧，射翻出嚟咧，如果你擺你嘅手上睇咧，就好靚嘅。但係如果你影相咧，就唔係一樣喎。即係點解咧？相機嗰種光學原理咧，同我哋眼睛未必一樣嘅。如果我哋將直光打落去，直打翻出嚟咧，光會進入我哋嘅鏡頭，造成反光啦，同埋圓光效果。當一幅相咧有反光同埋圓光嗰時咧，就產生我哋一啲鬆郁黃嘅感覺咯。就唔係我哋想要嘅，咁大家一定要注意呢樣嘢。咁跟住嚟講講點去打光。嗱，打光嘅方法咧，首先嗱，我另外一個圖表俾慢慢我喺度講解，大家都睇到熒光幕咧出現嘅字幕。嗱，打光嘅方法咧，白光正光直射由頂部進入內層而向上反射嘅，我哋叫做白光。第二，白光正光直射由冠部進入內層嘅，而向冠部反射嘅，我哋叫佢做彩光。而彩光比例多咧，就會形成更多嘅閃爍啦。而閃爍又係我哋追求嘅嘢嚟嘅。啊，亦都講下咧，另外一種嘅打光方法。嗱，頭先講咗咧，點樣將啲鑽石嘅底反映出嚟咧？頭先講咗啦。上面嘅光頂光越大，越影唔到下邊嘅嘢嘅。呢啲係光學原理啊，因為我唔係光學專家，呢啲嘅得翻嚟嘅嘢都係一啲發現啦，或者一啲經驗話俾我聽嘅啫。咁咧啊，點樣將個底光嗰個底反咧影得到咧？嗱，大家行業上嘅朋友咧，都接觸過一種工具嘅，就係顯微鏡。顯微鏡咧，佢下邊嗰度咧係啲燈嘅。個燈有個燈杯，而個燈杯咧就將嗰啲光啊反射上翻去咧，就會將一粒寶石，尤其是寶石，一寶石佢唔夠光嘅，你面光打落去咧，更加睇唔到裏邊嘅。咁呢個同一原理咧，我哋利用喺我哋嘅攝影上面咧係可以嘅。當然咧，我哋唔係用顯微鏡影相啊嘛，我哋用一啲好簡單嘅道具。呢個課程咧，佢宗旨咧教大家就係用得好簡單，我哋唔使用好貴嘅器材，唔使好貴嘅燈。唔使好貴嘅顯微鏡，我都做到個效果出嚟嘅，就好簡單嘅啫。嗱，最後咧，我都會講講啦，執相咧，其實以前啲人講你執相咯，P 圖咯，P 圖好假咁樣。P 圖係咪假咧？咁咪睇你執成點啦，係咪？執到過晒龍，梗係假啦。咁你話我都有啲非經驗咧，同大家分享喺我執相嘅過程裏邊咧。我得到一啲嘅經驗咧，就咁嘅。影嗰時咧，影鑽石咧，我覺得你唔好影嗰個光圈啊，唔好影到咁光，反而暗少少，執翻光咧。喺個執相嘅概念嚟講咧，暗少少執翻光咧，又容易個光就爆晒光，而執翻暗佢嘅噃。呢個係一個實踐經驗嚟嘅。理論上我唔識講啦，呢個係經驗，經驗反而係最寶貴，我覺得。即係話咧。我哋得到最後嘅結論咧，就係話我哋影一幅相，需要嘅係咩咧？少少嘅燈光，足以照亮你個貨品。咁跟住嚟咧，我哋要做咧就係
我哋埋我哋工作間，去試下影一幅鑽石嘅相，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解決你嘅疑問，尤其是反光。反光係大家遇到嘅好大困難嘅。咁希望咧喺呢集裏邊咧，經過我嘅工作台咧，可以俾大家一個啟發，睇下點樣更加將你個相咧影得更加靚。嗱 OK， 嗱而家我手上咧就有一粒鑽石啦，係咪？咁啊，同有啲飲筒。呢飲筒嚟做咩咧？依家話俾大家聽。呢啲飲筒咧，我就將佢咧剪開一小段，少少得啦。咁跟住咧，頭先已經講咗啦，點樣利用呢個顯微鏡嘅原理咧，去拍呢粒鑽石嘅底反嘅。嗱，首先咧，我哋預備一塊咁嘅磨砂嘅亞克力膠啦，係咪？咁咧就點咧？同埋呢支白光嘅小燈筒、小電筒仔，OK。咁咧到時咧就透過呢啲光咧，就擺喺個底度。我哋而家攞個平台咧，晾起塊膠片咧，於是乎咧個底光就咁簡單就做到出嚟噶啦。咁咧埋台時咧，再做俾大家睇。好啦，而家咧頭先講完呢啲理論啦，咁我而家埋到工作台，點樣去做成件嘢出嚟咧？首先咧，我哋將頭先講嗰個膠片咧擺咗喺呢個位置啦，係咪？頭先嘅飲筒咧剪咗少少，亦都擺咗喺度。晾起粒石啦，當然啦，你中意黑色或者透明嘅，隨便你中意嘅，睇你咩結果嘅啫，係咪？因為唔同嘅用黑色咧會實啲個感覺，嗰啲稜角咧會比較再冇咁浮啊嚇。咁啊，其實你自己中意嘅啫。好啦，燈光咧再講講啊。鑽石咧係一種折光極高嘅嘢嚟嘅。咁我哋個燈咧，我哋唔需要好似影其他嘅產品咁樣咧。用啲好大嘅光，我打埋先睇到嘅，因為佢個閃力係好犀利嘅。好啦，你睇到咧，呢個頂光嘅正光咧，遠離粒石有段距離嘅，足夠嘅已經。頭先講咗啦，喺少少嘅燈光足以照亮你粒石嘅，呢個已經足夠嘅啦。咁到來足夠咧，係咪真係最好咧？當然唔係啦。頭先講嗰啲光學嘅理論，折射理論嚟講啦，嗱，你嘅一啲光咧都係由直射。但咧就射喺斜位個冠部度，進入粒石，再由另外一邊嘅冠部射咗出嚟嘅，產生一種彩光嘅。咁啊，第一支頂光我哋做咗啦，第二支產生斜位嘅反光咧，亦都做咗，係射喺嗰個冠部嘅斜邊嗰度。好，第三樣咧就頭先我講過咧，就係點樣做成一個底光可以將呢粒石嘅底反咧現到出嚟嘅咧，例如呢支就係啦。膠板下邊嘅咧有支燈，呢支燈咧就會將一份光咧微微地咧由下邊咧帶翻上嚟嘅。但當然啦，你呢個底咧，如果你用全白更加好嘅，因為我哋個工作間咧個設備係咁樣咧，咁我亦都冇時間去再換其他嘅底色啦，咁啊用翻呢個底色，我哋頂係當嘅啫。真正嚟講咧，最好用翻白色嘅，咁反光大家會更加會好少少。好啦，如果呢支燈係唔足夠將個底反影到出嚟嘅，唔緊要，呢度仲有支電筒啦嘛。嗱，電筒咧有黃光有白光，我哋用白光。咁擺喺呢個位，用泥膠啦，用泥膠黐住佢，擺喺底。大家睇到咧，佢個光芒咧就滲咗出嚟嘅啦。當然啦，呢種光芒嘅強弱咧，係咪好理想咧？一下擺落去咧，未必係啱嘅。如果你發覺呢個光唔係我哋理想光咧，有好多方法去調節嘅。第一，我哋呢個台咧係咪可以升高啲咧，降低啲咧？去調節嗰個受影響個範圍咧。再做一次嚇。嗱，呢支紙等於嗰塊膠啦，係咪？個距離咧會造成佢個覆蓋面嘅大細嘅。嗱，睇住咯喎，拎遠啲係咁嘅，拎埋啲係咁嘅。大家睇到分別未啊？OK。嗱，
而都講同呢個理論咧，擺翻喺呢個台嗰時咧，都一樣嘅啫。佢高矮嗱，啲燈我哋唔喐嘅，而高矮咧，我咪會將嗰個覆蓋率咧個單位會嗰個大啲或者細啲咧，就靠呢個升降啊嘛。另外嚟講咧，再方便少少咧，我哋用牛油紙揾一毛白色嘅紙巾擺喺呢張紙擺喺燈嘅上邊，咁個光咪柔咗咯，淡啲咯。好啦，我頭先再強呢樣嘢咧，鑽石嘅嗰個折射率好高嘅。其實頭先嘅光喺下邊少少滲上嚟咧，已經好清楚好靚。再加我哋嘅頂光同埋側光，一粒石已經現晒嚟㗎啦。一陣間咧，我會將一粒石咧經過細心去調校之後咧嘅結果咧，俾大家睇睇。咁大家覺得哇，好靚啊，好閃力啊！其實你做到嘅，你跟個方法你又做到㗎啦。嗱，仲有一樣嘢要補充一下嘅，影鑽石嗰時咧，大家嘅朋友去影嗰時咧，都遇到一個好大嘅困擾，就係咧一個鑽石嘅高度嘅嗰個反光率咧，係常常咧就會睇到咧呢啲現象，就係個零面嘅反光。咁零面反光咧，當然係有光先反啦，係咪？冇光乜嘢都冇得反啦，因為佢唔係發光體，佢係折射體嚟㗎嘛。OK，咁我哋應該點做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嗱，正常嚟講咧，一個攝影棚咧，上面嘅天花板咧係唔應該有光嘅。咁當然啦，我哋排住個天花板光咧，而投射落呢個鑽石上面嘅。咁咧，既然唔係天花咧，梗係台面嘅燈啦，係咪？咁我點去揾咧？嗱，台面個燈咧已經成咗個燈嘅佈局係啱嘅。如果咧你有得移燈咧，走去避呢個反光啊，係一個好愚蠢嘅方法嚟嘅。因為移一個咧，就成個佈局就錯晒嘅。由頭嚟過咧，你揾唔翻嘅。咁啊點去做咧？咁又好簡單嘅啫。嗱，首先你要避光，咪先揾到嚟自邊個位置咧？好啦，頭先講咗啦嘛，燈個佈局定咗理想嘅咧，只不過有少少反光嘅咧，咁你燈你唔好喐佢。咁你唔喐燈又唔喐石，喐咩咧？用你嘅手穩啊，揞住呢個燈，睇下你個手機裏邊個熒光幕，嗰個反光有冇咧？呢個唔冇咩？呢個有冇咧？下邊呢個有冇咧？哦，揾到啦，原來係呢個嘅，即係話咧反光嚟自呢個燈源，同其他無關咯喎。咁你咪呢個位着手就啱啦。OK，咁點着手咧？嗱，唔好衝動啊！千祈唔好依燈唔好，千祈唔好喐，減光就得噶啦。OK，嗱減光咧最簡單，牛油紙一張。牛油紙咧可以將嗰個光咧去調整嘅，柔化咗佢，同埋減弱少少嘅。當你擺上去啊，你發覺咦，原來呢個被攝物咧嗰種反光係有改善過喎，爭少少咁誒。接對下咯，係咪？咁再擺睇睇，哦 ，OK， 十分之好。咁你得一個人做嘢㗎嘛？頭先講咗，我哋強調一個人做嘢啊嘛。咁我點啊？我又拎手機，又要拎紙，咁啊影唔到咯。咁簡單啫嘛。你只要知道咧，呢個光源係你嘅反光源咧，你將呢張紙咧用釘書機突一釘住佢，咁佢唔會跌落嚟，咁佢個遮光嘅效果咪有咯，係咪？咁第二咧，就可以另外用一支間尺，間尺咧其實少少隔光嘅。如果隔唔到光咧，可以用牛油紙，甚至乎白色嘅紙巾包住佢，做一個 filter 咁樣，一個濾鏡咁樣。好，就擺喺呢個位。嗱，佢有咩好處咧？頭先嗰張牛油紙咧好大幅遮晒嘅，成支燈遮晒嘅。其實有時咧唔需要嘅喎，因為點解咧？一支燈咧，佢反光未必係成支燈反出嚟，係反到其中一部分嘅光嘅啫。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呢把間尺咧就大派用場啦。因為咧，佢可以將一支燈啊，一個圓形嘅燈，你可以咧滲透一部分，再入多啲，再入多啲，試幾下啦。你知哦，原來呢個圈咧，呢個燈膽嘅圈咧，只要遮住的咁多咧，投射落去鑽石面個反光係唔見咗嘅喎，或者會稍為化淡少少嘅。嗱，我強調一樣嘢咧，
一粒鑽石有少少反光，其實係都唔係話一定冇事嘅，留翻少少反光咧，反而係一種真實感嘅。咁嗱，呢個最好俾你調節㗎啦。咁我就去揾啦，揾，哦，呢個就係最佳效果啦。嗱，當然啦，呢個揾到位置之後咧，你唔能夠掟喺張燈度嗰支燈度㗎啦。咁咧你就唔好喐啦。一係咧，你揾助手去揾呢個位；一係你就自己去揾。但係咧，兩者不能兼得。咁你揾到人幫手，就幫你呢個位嗰時咧，就同你撳一撳個快門掣咧，咁就影到啦。嗱，仲有一樣嘢，因為咧，我哋經過一個燈光咁照射嗰時咧，嗰個判斷咧係咪一定準確嘅？係唔一定嘅，可能判斷錯咗嘅。咁記住咧，我哋影相咧，用3級唔同嘅光圈影3張嘅 ，OK？ 再事後慢慢拎翻出嚟再睇睇，揀一張認為最靚嘅就係我哋要嘅啦。咁再講一講咧，個光嘅大細咧，我哋點樣用咧？再講一次就係咧，呢粒鑽石你比正常嘅太光咧，執翻佢嗰個暗少少咧，係難過一張唔多久光而執翻光嘅相嘅喎。同埋咧，光圈收細少少咧，一個普通嘅呢個光學原理咧，影相嘅朋友都知嘅。光圈收細啲咧，佢個景深咧會有變化嘅。咁一個線條啊，裡面嗰啲細節咧會明顯啲嘅。當然啦，可能暗少少，但係唔緊要。喺呢個執相嘅應用形式咧，唔係好夠光，整翻佢係好易搞嘅啫。